嗱，新冠肺炎康復之後咧，好多人都話咧，佢哋有唔少手尾要跟喎。究竟咧新冠嘅後遺症咧喺中醫角度咧有啲咩改善嘅方法嘅咧？咁今日咧就請嚟葉醫師咧同我哋分享下啲保健嘅 tips 啊。Hello， 葉醫師。Hello Joyce 你好。身邊就有啲康復嘅朋友就話，我都仲會咳啊，又或者痰都仲有好多啊。咁其實咧，遇到呢個問題咧，中醫角度有啲乜嘢可以做，我哋可以改善一下嘅咧？係啦，咁其實咧，我哋講痰呢個情況咧，喺中醫角度計，其實脾咧係一個生痰之源，肺咧係一個儲痰之器嚟嘅。咁喺中咗新冠之後咧，其實肺同埋脾胃咧都係處於一個好虛弱嘅階段嘅。再加上咧，其實喺坊間咧，而家好多人咧都曾經即係食過咧蓮花清瘟膠囊啦嚇。咁佢哋好大部分人咧，其實都係未了解清楚自己症狀底下就去進食嘅。而好多香港人咧，其實普遍嘅性質係嘅體質咧，其實都係偏寒同埋偏濕為主嘅。如果誤服咗呢個蓮花清瘟膠囊啊，其實都會進一步加重咗佢哋體內寒濕偏凍嘅一種情況，亦都係會令到佢哋咳嗽難癒同埋痰會比較持續多嘅一種情況嘅。假設佢真係外感症狀完全消失晒啦，咁我哋咧其實就可以建議佢得閒咧就可以沖啲陳皮或者加薑去焗水嘅方法。咁呢啲都係一啲理氣化痰啊、驅寒嘅一啲作用喺入邊嘅。我哋人咧本身有個百會穴喺個頭頂嘅位置，我哋係兩隻耳仔連線中間喺正頭頂中間位置嘅。呢個穴位本身咧就係一個升陽嘅作用嘅。咁對於我哋一啲有曾經中過外感或者中過新冠嘅人咧，其實佢嘅陽氣本身都係比較虛弱嘅。得閒按壓下呢一個穴位，大概可能每次按壓1分鐘左右咁其實都會有一個升陽嘅一個作用嘅。對於個人暖啲啊、驅寒嘅作用都會有啲幫助咯。呢個就咁除咗咳嗽痰多之外咧，都有啲朋友會話我發覺自己好容易攰啊，甚至乎頭暈、頭痛、集中力不足，又或者係有我哋最近都會成日提到嘅腦霧出現。咁遇到呢啲情況，應該點算好咧？係啦，咁其實咧呢一個狀況咧，我哋簡單可以歸納做兩個原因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講脾胃咧係本身主升清嘅一個作用嘅。升清嘅意思咧就係講我哋有陽氣，其實應該係向上行嘅一種狀況。咁如果喺中咗新冠之後咧，脾咧係處於一個虛弱嘅階段，陽氣係唔夠完全升發上去嘅。當我哋陽氣唔能夠充斥喺頭面部或者係眼周嘅位置咧，可能個人就會好冇精神啊，會易攰呢種情況嘅。另外一方面就係胃啦，胃係主降濁嘅，佢係將啲污糟嘢排走嘅。譬如我哋講嘅痰濕，佢都係可以有一個幫助排走嘅方式嘅。如果嗰啲痰濕或者痰阻咧，佢係未能夠完全排出嚟，而佢亦都係煩擾我哋嘅身體嘅時候咧，其實都可能會有啲頭暈嘅症狀。如果佢蒙蔽咗我哋心神嘅時候咧，其實個人可能都會處於個渾渾噩噩啊、集中力不足或者係佢成日坊間所講腦霧嘅一種情況咯。頭先所講嘅百會穴咧，其實亦都可以醫治呢一類型嘅一個情況嘅，因為百會穴本身都係有一個醒腦開竅嘅作用啦。除此之外咧，我哋講嘅一個印堂穴啦，就係兩個眉心中間呢一個位置，甚至乎我哋講額頭呢一個位置，嗰啲叫神庭穴。兩個位置其實得閒咁樣按壓下佢咧，其實亦都係有一個醒腦開竅、醒神嘅作用嘅。食療上咧，我哋講如果個人成日覺得頭暈啊，或者係攰嘅話咧，其實我哋得閒可以煲下啲湯水。咁我哋可以喺平時咧喺清補涼嘅基礎底下啦，其實清補涼大部分坊間都係講緊可能北杏啦、時實啦、淮山啊各類型呢啲咁嘅藥材嘅。咁其實我哋仲可以加入白扁豆啦、生熟薏米啦、玉竹啊或者石斛等等嘅藥材咧，去加強呢個補肺益氣、養陰同埋健脾嘅一個功效嘅。另外一方面啦，有啲人就會覺得出街行路或者運動咧，就好容易會喘氣啊，甚至乎咧會聲沙啊，然後喉嚨好乾。咁呢啲情況，我哋應該點做好咧？聲音咧本身係出於肺，而源於脾，再根於腎嘅。咁一般嚟講啦，如果我哋中咗新冠肺炎之後，熱邪如果煩擾到我哋咽喉嘅位置，咁嗰個喉嚨咧就會好乾涸嘅。咁喺嗰個情況底下咧，我就叫做津液唔夠、水分唔夠，滋養唔到喉嚨咧，就會持續有聲沙、口乾呢種狀況。而我哋坊間成日都講話氣喘啊、唔夠氣呢種表現咧，其實亦都係關乎於我哋肺脾
氣虛嘅一個表現嘅。咁頭先咧，其實所講嘅清補涼酌加一啲藥材咧，其實都可以解決相應嘅症狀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可以按壓小腿位置足三里嘅呢個穴位嘅。咁佢定位其實都好簡單嘅，我哋只要屈住膝頭哥坐嘅時候咧，你摸到膝頭哥有個凹或陷嘅位置，跟住我哋沿住一隻手度4隻手指嘅位置咧，大概中下方嘅位置其實就係足三里嘅穴位嚟嘅。咁按壓下佢咧，其實都有一個健脾胃嘅一個作用嚇。咁喺相應上都會有啲補氣嘅一啲方法，有啲功效喺入邊咯。其實我哋主要都係要用健脾嘅一個方法啦，所以其實我哋所講嘅山藥時實白扁豆呢一類健脾補肺氣嘅一啲藥物咧，其實嘅藥材啦，其實都可以幫助到佢嘅。啱啱好翻之後咧，其實就一定要我哋叫避風寒嘅，即係意思指你唔好再突然間吹親啦。譬如我哋講直接喺個冷氣底下或者風扇底下吹風呢啲都可能會令到你再次有啲感冒嘅症狀嘅。除此之外啦，我哋可以趁太陽即係光猛嘅時候咧，出去曬一曬太陽。咁呢個咧都係一個補充陽氣、加快身體恢復嘅一個作用㗎。